印度咧，當然要用印度話講聲你好嗎啦。用印度話講你好嗎係咁講嘅，Aap kaise hai，Aap kaise hai，啱啦。Miss Purple 啊，係你知唔知咧？我哋印度音樂之中咧，拍子係佔咗好重要嘅地位㗎。係啊，所以你哋咧聽到我哋嘅音樂咧，係咪好想跳舞咧？當然想啦，頭先已經跳緊啦。係啊，我哋啊對音樂嘅節奏感咧係非常之敏鋭㗎，所以對於咧喺音樂上面啊填詞啊或者係配上詩句咧特別叻㗎。哇！咁你啲鼓咪好犀利啊，不如介紹下啦。好啊，不如咁啊，就介紹面前呢一個啊，你睇下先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屬於咧印度咧最古老嘅鼓，名字就叫做穆丹加鼓。嗱，喺西元2世紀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存在㗎啦。咁而佢咧係一個屬於橫放喺地上嘅一個嘅雙面鼓嚟嘅喎，相當之犀利㗎。係啊，而呢個穆丹加鼓咧，你睇下係用木製造㗎，而佢嘅鼓皮咧就係用牛皮啦，或者係羊皮製造嘅。咁以前嘅穆丹加鼓咧，通常係用喺一啲戲劇啊嘅伴奏用啦。咁而家咧就多數用喺南印度嘅古典音樂上面嘅。我想問下啦，嗱，你話呢個係雙面鼓嚟㗎，咁邊一邊係左面，邊一邊係右邊啊？嗱，左邊嘅鼓皮咧就大少少嘅，即係呢邊。哦，我哋翻轉先。右邊咧就係細少少嘅。嗱，而至於演奏方法咧就分開有5種嘅，包括咗咧就係用整個手掌啦、半嘅手掌啦、4分1嘅手掌啦、手掌側啦同埋手指等等嘅。嗱，做出唔同嘅效果，聽聽啲聲音先啦。哇！啲音樂好特別，不過我相信會好難學㗎。朋友，你唔可以氣餒㗎，因為學我哋印度嘅音樂咧，鼓嘅認識唔可以缺少嘅。係啊，嗱，因為咧鼓咧喺印度音樂之中係扮演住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嘅。咁除咗係領導節奏之外咧，亦都係扮演住低音嘅角色㗎，所以相當之犀利㗎。係啊，所以咧印度啊喺北印度咧，經常咧都有一啲鼓嘅獨奏會㗎。係啊，好受歡迎嘅。好犀利啊！嗱，咁其實咧印度音樂嚟講咧，的確帶俾我哋唔少音樂上邊嘅創作靈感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就帶俾大家一首嘅印度嘅傳統歌曲喎。咁大家咧可以一邊咧同我哋 jam 下歌，我啊走去打下鼓，大家好喎，好啊！準備，我哋數1、2、3，開始。太好啦！你真係非常之叻㗎！呢一首印度嘅歌曲咧，可以表達咗我哋開心嘅心情嘅。冇錯。嗱，咁咧呢個時候咧，雖然我哋大家都咁開心啦，但係咧就要用印度話咧講聲拜拜先喎。用印度話講拜拜係咁講嘅，Hamdura Hayeng，Hamdura Hayeng，Hamdura Hayeng。冇錯啦，咁啊唔經唔覺咧，我 Purple 姐姐嘅音樂看世界之旅咧喺呢度就要告一個段落啦。咁你去邊啊？我咧其實咧就要跟住落嚟咧，就要翻香港，同香港嘅小朋友咧分享一下，同埋介紹多啲嘅本地流行兒歌喎。咁其實咧由下個星期開始至呢小人類嘅時段咧，逢星期5咧，我將會主持一個新嘅環節嘅。喺環節裏邊咧，小朋友咧只需要咧寫信嚟話俾我聽你想聽乜嘢嘅心水兒歌，咁我就有機會咧會現場演繹你哋想聽嘅兒歌噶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亦都會介紹一下本地流行兒歌過往嘅一啲嘅資料啦，同埋一啲嘅音樂資訊嘅。另外，小朋友仲可以有機會咧親身上嚟節目呢度咧作現場點唱添㗎。現場點唱？喂，咁我可唔可以點唱㗎？當然我去啦。一齊翻香港啦！好啊！咁到底我喺下個星期會介紹一啲咩大家心水嘅兒歌咧？咁想知道嘅話咧，就繼續留意我哋嘅新環節啦。咁但係咧呢個時間咧要同大家咧用印度話講聲拜拜先啦。Hamdura Hayeng，拜拜。